故事，偏偏有感應追溯一些暗示。問問事情怎會開始，又問問事情怎會終止。千千計中計推理的冷靜，天天有新變遷發生啲注定。時時及時總靠機警，歷尋事實未定，變局處境。是與非壓心虛的雙眼似閃避，步步見機，最終他的痛悲慢慢拼起。他跟那個做戲，落雨起，太避忌，花樣太多，偏歪曲結果，有一些感應出錯，求誰聽清楚，查探內幕，花樣太多，偵測花樣更多，全力分析一切識破，迷惘清晰之間不算太傻。講，當年點解要殺陳強？係咪謀財害命？點解啊？點解係你親手拉我啊？我係警察，你係殺人兇手啊！我拉你天經地義。講，細佬啊，你係咪傻咗啊？你無啦啦拉阿爸翻嚟啊？佢點會係殺人兇手啊 ？Sorry 啊，朗哥，我拉你家姐唔住啊。家姐呢度係警署啊，你唔好阻住我審辦，翻屋企。乜你仲記得我係你家姐咩？仲有佢啊，佢係我哋阿爸嚟㗎，佢點會殺人啊？你咪搞錯咗啊！而家孫阿晴，唔好為咗我同阿朗嘈啊！你收聲啦，唔好喺度博同情拖延時間，快啲講啊！當年點解要殺陳強？阿爸，你快啲話俾我聽，你冇殺人啦！你快啲講啦！阿晴，我家姐啊，翻屋企啦，唔係我告你阻差辦公㗎。我點都唔走㗎啦，要告就告啦！阿爸，你快啲話俾我聽，你冇殺過人啦！家姐點解你係都要信佢，你唔信我嘅咧？我話俾你聽啦，如果你仲認我係家姐，即刻放咗阿爸嚇！你唔好再發癲啦，唔係我連你都拉埋。你快啲放咗佢！好啦，你兩個唔好為咗我嘈啦。冇錯，馬士強我殺。于小姐，你喊咗好耐㗎啦，不如你冷靜下，飲杯嘢先啦。我真係唔明，世伯點解忽然之間承認殺人？阿爸好人嚟㗎，佢點會係殺人兇手啫？我當然係相信你同世伯啦。其實會唔會有第二啲嘅可能性咧？唔會㗎，阿爸一定係驚我同細佬再鬧交，所以夾硬先認係殺人兇手。于小姐，你唔好咁難過啦。你放心啦，我應承你，如果世伯真係無辜嘅話，我一定還佢一個清白。于大海，既然你認咗殺死陳強，唔該你將成件事交代清楚。貓屎強同我係好兄弟，我哋由細玩到大，仲成日一齊練車。喺大清13太保裏邊，我哋嘅感情最好。30幾年前嗰陣，我哋年少氣盛，成日恃住人多，四周圍蝦蝦霸霸，搞到神憎鬼厭。但係後嚟我識咗正義，佢唔單止冇睇唔起我，仲勸我改過自新。為咗佢，我決定疏遠以前班兄弟，重新做人。我同正義結咗婚之後，慢慢同貓屎強佢哋冇再聯絡。你講大話，你挺人死性不改，你點會有咁好死啊？我講真㗎。咁呢樣嘢你點解釋？呢度有你嘅親筆簽名，證明喺15年前，你幫陳強向九叔借貴利啊！你都夠膽死話同佢哋冇聯絡？樣樣嘢都整定，15年㗎啦，件事已經過咗15年㗎啦。嗰日我收咗工，諗住翻屋企啦，點知喺街度竟然撞翻貓屎強。佢同我講話佢老婆病得好緊要，想同我借啲錢俾佢老婆睇病。當時我自己嘅環境都唔係幾好啊，我邊有本事借錢俾佢先得㗎？但大家總算係一場兄弟啊嘛，江湖救急，我咪幫佢做個擔保人咯，同大耳窿九叔借咗筆錢。
但係我細估唔到幫人反而害咗自己。事隔唔夠2個月，九叔 call 咗我好多次，話貓屎強拖咗佢幾期都冇還過息。於是我咪去佢經常出入嘅地方揾佢。點知俾我發現貓屎強原來喺出邊包咗個二奶。我當時真係扯晒火啊！一場兄弟，佢竟然咁樣講大話呃我。於是我咪揾到佢二奶屋企，找佢負氣咯。我都揾咗你來啊！哇！喂，海哥，有時慢慢講啊！我就當你兄弟，仲擔保你借貴你，你攞啲錢嚟包二奶。海哥，男人嘅嘢逢場作興啊，在所難免噶啦。喂，使乜咁緊張嘅？我借啲錢我又唔係同你借嘅，就算我真係攞去貼女啊，都唔關你事啊！喂，你而家對唔住你老婆喎，你仲講嘢？係咪男人嚟㗎？海哥，你咁緊張我做咩啊？你咪搭佢頭係嘛？喂，係啊，去馬，我唔介意㗎。邊集？你同我聽住啊！今日當我教訓你，你快啲翻對女好啲啊！仲有啊，盡快還低錢俾啊九叔！如果唔係，我真係揾刀捅你㗎！我當時用個法杖剝穿貓屎強個頭，我以為佢知驚，我咪走咯。點知第日我喺報紙度睇到，原來貓屎強死咗。仲有啊，報紙仲登埋我個樣嘅拼圖出嚟添啊！我當時都唔知點算好，我咪同你阿媽商量咯。我哋商量過之後，準備過台灣避一避。點知我一過台灣就坐咗10幾年監。講大話！阿媽話你當年係去行船嘅。佢梗係咁講啦，佢唔想你知道有個殺咗人嘅阿爸阿媽。你唔好喺度狡辯啦！你夠話你當初係爭阿陳強錢，翻嚟還錢俾佢老婆，結果係點啊？年幾前我坐完監翻嚟香港，就見到貓屎強個老婆同佢個仔，佢哋嗰啲生活過得好慘。係我唔覺意殺死貓屎強嘅，我個心內疚啊！我咪揾個藉口，每個月補貼翻些少俾佢哋咯。于生，呢單兇殺案已經發生咗15年咁耐，你真肯定自己將所有細節都記得？梗係記得啦！殺人咁大件事，點解唔記得？你挺人呃第二個就得，我最了解你啦！你想呃我，你連點樣做一個阿爸應該盡嘅責任都唔識啊！我會信你？我講嘅嘢係真嘅，你點樣先好似你家姐咁信我？家姐佢單純，佢信你講嘅大話。我唔係3歲細路。我而家同你講緊陳強單案啊！你唔好喺度轉移視線啊！我要講嘅嘢講晒啦，你信唔信我都冇辦法。而家人證物證咩都齊，你洗定個籮柚坐監啦。于 Sir， 我有啲嘢想同你傾，麻煩你同我出一出去。叫我出嚟咩事啊？你覺唔覺得你頭先好有問題？我覺得佢真係好有問題。佢一個大話冚一個大話，佢根本就係掩飾緊自己。如果唔係我踢爆佢，佢點會認佢自己係殺人兇手？乜你唔覺得佢啲口供好有可疑嘅咩？根據驗屍報告，陳強係俾人用刀擊中心臟，流血過多致死嘅。而于大海就話佢係用花樽剝穿佢嘅頭，兩者之間好有矛盾喎。佢就係見人證物證咩都齊晒，人少人唔甩，所以認啲唔認啲咯。目的就要掩飾佢真正嘅罪行。唔係喎，于 Sir， 既然佢承認咗當年係錯手殺咗陳強嘅，佢又何必喺呢咁細節上面講大話啦？冇錯，就係錯手呢2個字。佢咁樣講兜一個圈，就係希望掩飾佢自己，將來可以判輕啲。冇錯啦，邊度有殺人兇手會主動認罪啊？錯手殺人，啤蓄意殺人啊，坐少啲噶噃。咁啊係啊！如果疑犯嘅口供與事實不相符，到第日上庭，基於疑點，所有利益歸於被告，佢真係有機會翻到案都唔出奇。殺人要填命嘅，我絕對唔會俾個衰人逃避法律嘅制裁。唉，咁啦，既然單案啦仲有咁多疑點，我睇我哋仲要細心去調查清楚啲啊！仲查？佢認晒啦。咪係咯，頭先萬華打個電話嚟啊，話花樽碎片上面啲指紋啊，證實咗係于大海㗎啦。咁只可以證明于大海真係用個花樽剝過陳強個頭，唔可以證明到啲乜嘢。你點解？阿于 Sir， 我知道你好心急想破案，但係我亦都唔想冤枉好人。
嗱，呢單 case 咧，一於由阿 Madam 英繼續 follow 啦。咪住，個衰人又親手拉翻嚟，點解要 Madam In follow？點講都好啦，于 Sir， 你始終同疑犯係父子關係，為咗避嫌起見咧，你真係唔適宜去參與呢單 case 嘅調查工作。唉，我知你呢排咧工作好忙㗎啦，不如放幾日假，好好休息下吧啦，好冇？點解得你一個嘅？阿爸咧？個衰人已經認咗佢係殺人兇手，只要我哋揾齊證據，就可以正式落案控告佢謀殺。點會咁㗎？你哋係咪搞錯咗？阿爸唔會係殺人兇手嚟㗎，一定係有啲誤會。細佬啊，佢係我哋阿爸嚟㗎，你要幫佢啊！如果你唔幫佢，冇人幫到佢㗎啦。我身為警務人員，我只可以公事公辦，邊個犯法我拉邊個。佢擺明就係殺人兇手，家姐你唔好自欺欺人啊！自欺欺人咁係你就真啦！你根本係嬲阿爸，當年抌低我哋唔理呢件事。你啲所謂公事公辦，全部都係藉口嚟嘅。佢而家殺咗人，你叫我點幫佢？係咪幫佢走佬，等佢台灣踎埋咗下半世監？我唔理，總之我始終都係我哋阿爸。好啊，你唔幫啊嘛，我唔會再求你噶啦，我自己諗辦法。使啊！我記得你前夫係律師嚟嘅，你可唔可以揾佢幫阿爸辯護啊？我諗有錢揾咧，佢都唔介意嘅。只不過佢係美國執業律師，佢唔可以接香港啲 case 㗎。咁啊，阿爸咁點算啊？你唔好咁心急，嗱，你慢慢諗先諗到辦法㗎。咩慢慢諗啫？阿爸而家就嚟俾人告謀殺啦，點可以慢慢諗啊？嗰個朗又係嘅，啊大義滅親都唔使到咁盡嘅係嘛？佢唔怕雷公劈㗎佢。唔通真係幫唔到阿爸？係喎，我個叔仔以前都係差人嚟嘅，都做到幾高級添，唔知佢幫唔幫到我哋咧？使，不如你即刻揾佢，睇下幫唔幫到我哋。好，我即刻抄個電話出嚟。你咪行住。咩事啊，撒姨？你得㗎啦你。老豆你係咁拉，家姐你係咁鬧，你係咪要搞到家破人亡你先安樂啊？我係警察嚟嘅，公事公辦啫。哎呀，講得幾好聽喎！我係警察嚟嘅，公事公辦啫。咁你公事公辦之前有冇的咁多都諗下？你家姐咁多年嚟對你點樣供書教學？有冇的咁多都諗下你家姐而家嘅心情係點啊？我知道家姐好唔開心，但係我可以點做？我咪翻去警署嗰度開咗把鎖，放個衰人走啊！你係差人嚟㗎，你講嗰個衰人你老豆啊！你咪隻眼開隻眼閉啊！暫時性選擇失憶咯。打橫嚟講，我係打橫嚟講㗎啦，點都好過你搞到成家人都唔安樂。等你家姐以為早啲同你老豆團聚，一家人開開心心啦，點知俾你搞到咁樣？你唔好話我唔提醒你，你再咁落去咧，唔單止冇咗我老豆，遲咗你個家姐都冇埋，你自己執生啦。我真係估唔到于 Sir 係你兒生啊！我更加估唔到佢會親手拉佢阿爸。嗱 Hugo， 成件事咧，我已經喺電話度同你講得好清楚㗎啦。你究竟有咩辦法幫到我哋先？我身為警務人員咧，只可以公事公辦。我唔該你唔好同我講呢句，我聽到厭晒啦。你老老實實話俾我知你點樣幫到我哋就得㗎啦。係咯，醒 Sir 啊，我求下你啊，我阿爸無辜㗎，你無論如何都要救下佢啊！我哋警方咧係一套既定嘅程序去辦案，絕對唔會冤枉好人嘅。只不過呢單 case 咧係 DIE 嗰邊負責，我唔係好方便插手。咁你真係幫唔到我哋啦！你幫唔到我哋講咁多廢話做咩啫？你真係始終你大佬啊！你咩講法律啦，講程序，一啲都唔講人情嘅。我唔係咁嘅意思，我係話我唔方便插手，但我相信可以介紹個大狀俾你哋。真嘅？呢個大狀咧係我一個舊同學嚟㗎，對於呢一類刑事嘅 case 咧，佢有辦法。我相信如果細伯真係無辜嘅話，佢一定幫到佢。咪住，你話你嗰位朋友係大狀嚟㗎嗬？嗰陣我哋賣咗間公司都唔夠俾律師費咁點啊？你放心啦，我同佢講聲唔會你傾一檔產嘅。錢唔係一個問題，最緊要救到我阿爸。咁一係咁啦，我而家俾個電話佢，再約個時間出嚟見面。晶晶啊，牛扒想要幾成熟？晶晶，
扒想要幾成熟？唉，是但啦。咁啊，4成啦，4成好食。喂，超 feel 啊！喂，喂，乜事喂？係咪好有氣氛咧？唉，你黑媽媽就叫氣氛㗎咩？你唔係諗住飯都唔食，掛住喺度睇資料係嘛？食飯梗係食㗎啦。過嚟啦，嚟啊！喂，嚇，等我執下先。你唔好理嗰啲嘢啦，過嚟過嚟。喂，哎呀！嚟啦嚟，整好晒啦。唉，得。喂，好暗喎，開翻眼燈好喎。點啊？好唔好食啊？嗯。係咧，呢個世界咧真係細啊！如果唔係我前大嫂揾我幫手咧，我都唔知道于 Sir 原來係佢外甥。咁即係話咧，于 Sir 就係我哎呀兒生啦。喂，咁話晒親戚一場，咁你幫下手啦，揾啲好啲嘅大狀俾佢哋啊！我同你講咗成晚嘢咧，你都冇望過我啊！直至我提于 Sir 呢單 case，你先俾反應我。你對呢單 case 會唔會過分投入咗少少咧？唉，我同你心有靈犀噶嘛，使唔使講嘢望實你啊？輝 Sir 啊，特登叫我 follow 呢單 case 㗎，而且牽涉自己伙計在內喎，梗要打醒12分精神啦！你唔係咁都呷醋啊，醒 Sir？呢份就係當年陳強被殺案嘅驗屍報告。根據上面資料，死者的確係俾利器插中心臟，流血過多失救致死。呢份報告係15年前做嘅，以當時嘅驗屍技術，有冇可能出現錯漏？絕對唔會，因為死者身上面嘅傷口相當明顯，就算一個經驗比較淺嘅法醫，佢都識得分清楚邊啲只係皮外傷，邊啲先至係致命嘅傷口。喂，呢度講咧話死者曾經個頭部受重擊喎，而且又流咗好多血，咁樣同死因有冇關係咧？Absolutely pas。由於死者頭骨並冇任何裂痕，而且腦背好明顯冇遭受過劇烈震盪，所以唯一嘅致命傷口始終都係擊中心臟嗰一刀。醫生，呢幾日我負責睇住你嘅，包括你3餐。如果有咩特別需要，即管通知我。唔好意思啊，麻煩你啊，Sir。輝 Sir， 有冇啲咩新發現啊？我頭先啊觀察咗佢好耐 ，every face tells a story。我覺得佢唔似喺度講緊大話。阿朱婆喺嗰邊啊！啊，美人你都幾犀利喎，咁都俾你 check 到朱婆住呢間老人院嘅。梗係啦，為咗朗哥，我一定撲心撲命㗎。不過話時話，Madam英玲唔係同阿朗哥唔啱嘅咩？做咩咁落力幫佢老豆翻案啊？係，我同佢打賭過㗎嘛，邊個輸咗要請食buffet㗎喎，梗係落力啲啦。朱婆啊！兩位 Madam 嚟揾你，想話有啲嘢問下你喎。朱婆婆啊，我哋係警察嚟㗎，想問你一單關於15年前嘅兇殺案。我知道你係第一個發現死者嘅人啊，你仲記唔記得嗰件事啊？咁嘅，朱婆嘅聽覺咧就開始退化㗎啦，加上佢舊年中過風，講嘢又唔清唔楚。咁啊，我幫你哋再問多佢一次啊。唔該晒你，院長。朱婆啊！嗰兩位 Madam 問你啊，記唔記得15年前嗰單兇殺案喎？咧係你首先發現死者嗰單啊？啊，記唔記得啊？佢話乜嘢都唔記得晒喎。朱婆婆啊，你試下記下啊，好緊要㗎呢件事。係啊。
睇嚟都係話行一趟，都冇辦法㗎。唔該晒你啊，院長，我哋走先啦。唔該晒。好，唔送啦喎。我阿媽係啦，院長啊，正話嗰兩個咩人嚟㗎？嗰兩個係警察嚟嘅，佢問翻你婆婆15年前嗰單兇殺案啊。唔係啊嘛，15年前嘅嘢，唔好講話阿媽啦，就算俾做我一樣唔記得啦。兩位咩度？等陣啊！你叫我哋啊？係啊，咁嘅，我係朱婆婆個孫嚟㗎。頭先聽院長講，你哋嚟問關於15年前嗰單兇殺案嘅嘢，係咪啊？係，不過你婆婆話佢咩都唔記得晒啦喎。或者可能我可以幫到你哋嘅。你知道仲有人知道15年前發生嗰單兇殺案嘅嘢啊？係啊，嗰個人唔係我咯。你？15年前嗰陣時，我得9歲，我仲好記得嗰日我因為發燒，所以冇返到學嘅。當時我婆婆去咗買餸，成間屋得返我一個啫。我本來睇緊電視嘅，忽然間聽到隔離屋噼哩啪啦咁嘅聲喎。我一時好奇，咪擔張凳仔企高喺個防彈度裝出去咯。見到有個女人慌失失咁喺隔離屋度走咗出嚟，急急腳咁樣走咗去㗎。咁佢咩樣㗎？嗰陣時我隔住個防盜眼，個女人又走得好快，加上我嗰陣時又細個咧，都成10幾年啦，我諗我唔記得啦。咁點解當年你唔同警察講咧？因為後來我喺張凳仔度跳落嚟嘅時候，唔小心打爛咗個花樽啊，咁我又驚婆婆鬧喎，所以咪匿咗喺間房度咯。後尾我記得啲警察都係嚟咗問咗我婆婆2句就走咗啦，整下整下我都冇將呢件事擺喺心度，直至到啱啱見到你哋，所以唔該晒你啊！你講嘅嘢對我哋好大嘅幫助。唔使客氣。家姐啊，翻屋企啦，唔係我告你阻差辦公㗎。我點都唔走噶啦，要告就告啦！阿爸，你快啲話俾我聽，你冇殺過人啦！家姐，你點解你係都信佢，你唔信我嘅咧？我話俾你聽啦，如果你仲認我係家姐，即刻放咗阿爸嚇！細佬啊，佢係我哋阿爸嚟㗎，你要幫佢啊！如果你唔幫佢，冇人幫到佢㗎啦！我身為警務人員，我只可以公事公辦，邊個犯法我拉邊個。你唔幫啊嘛，我唔會再求你㗎啦，我自己諗辦法。喂，做咩喺度唉聲嘆氣啊？係你去過屋企啊？你又知？如果你唔係去過我屋企見過我家姐，你點會識得嚟呢度揾我？唉，我服咗你啦！而家咁仲有心情玩推理嘅你？係你家姐話俾我聽，你一唔開心咧就會嚟呢度望住個海。你家姐幾了解你啊？咁即係證明你係姊弟情深啦！唔好再嬲你家姐啦！我唔係嬲我家姐，我嬲個衰人啫。個衰人當年我阿媽話去行船，我真係信以為真，日日喺呢個碼頭度等佢翻嚟，等下一日，等下一年，等到阿媽死嗰日，我都唔見佢出現。我雖然把口成日都話佢死咗，但係我成日都希望佢當日離家出走係有苦衷嘅，或者佢做臥底啊，講唔到俾我哋知，又或者佢去做間諜俾人哋拉咗咁樣，通知唔到我哋。點知而家走翻出嚟，竟然話佢係一個殺人兇手，我真係寧願佢死咗，唔好翻嚟好過啦。我好明白你嘅心情，但係你有冇諗過事實可能唔係你諗到咁差咧？咁依家有幾好咧？你仲信嗰個衰人唔係講大話？可能係㗎，因為我哋有一個新嘅目擊證人，證明喺案發當日喺陳強嘅屍體未發現之前，有一個神秘女子慌慌張張咁離開咗案發現場。就算真係有個神秘女子離開案發現場，究竟係喺陳強死之前定死之後咧？咁即係亦都冇辦法證明嗰個衰人係清白。咁所以咪要查清楚單案咯。我都唔明點解你成日一口咬定你阿爸。佢唔係我阿爸。係於大海。其實你冇發覺呢單 case 裏邊由始至終好多疑點都未解開嘅咩？
于 Sir， 我會希望你好似以前咁冷靜同埋理智一啲啊！我而家好冷靜同好理智，總之咩啫？我唔知點樣解釋清楚俾你哋知。總之我好肯定，佢就係殺人兇手。哇！我得4個人啫喎，唔使叫咁多嘢係嘛？哎呀，今日唔知聽日事啊！你而家話俾人保釋出嚟啫，唔知會唔會聽日咧又俾人拉翻入去嘅？食得好食啦，姐夫。阿爸，你冇聽阿查姨亂噏啫，你一定冇事㗎。負責保釋你出嚟嗰位胡律師咧，係查姨嘅前叔仔醒 Sir 介紹㗎。醒 Sir 話佢咧最耍家就係打呢類型嘅官司，所以一定可以幫你洗脱罪名㗎。係咯，西伯，你放心啦，應該冇事㗎。講就係咁講啫。雖然我係冇心殺死貓屎強，嗰單官司打唔打得甩係在其次，最緊要係阿朗信唔信我啊嘛。唉，有時諗下，不如翻去坐監好過。誒，阿爸，你點可以咁講㗎？喺10幾年嚟啊，你喺台灣受咁多苦，我唔可以再俾你入去坐監㗎啦。係羅西伯，其實我哋咧揾到最新嘅證據，因為咧喺案發當日，有人目擊到喺案發現場有個女人走出嚟，咁即係話貓之強嘅死可能同呢個女人有關。真嘅？咁你即係柳暗花明？但當日我真係用個花樽搏貓屎強噃。重點就喺呢一度啦，因為當年驗屍報告咧就話貓屎強係俾人用利器刺穿心臟流血過多而死，並唔係俾人搏死㗎。嚇！用利器刺穿心臟而死？即係唔係我搏死佢嘅？好有可能。如果世伯當日你淨係搏過佢個頭嘅話，咁即係話呢件事未必係關你事咯。哦，如果係真係咁啊好啦，我呢件事屈咗10幾年㗎啦。如果唔係我殺貓屎強啊，咁咪一天都光晒。但係咁真係奇啦！嗱，既然嗰個貓屎強唔係俾人剁頭致死，咁點解阿朗一口咬定係個老豆殺死人，點都話係佢係兇手咧？張 Sir， 細佬係咪一早知道你頭先所講嘅嘢㗎？啲嘢食凍啦，小籠包啊，細伯，用小籠包食下先啦，嚟啊！我問你啊，點解你明知陳強啊係被人用利器插中心臟致死，而唔係阿爸所講啊用花樽剝穿佢嘅頭死？點解你仲要話佢係殺人兇手啫？你點知啊？你唔好理，你答咗我啊！點解你明知阿爸唔係殺人兇手，你仲要親手拉佢去差館啊，告佢殺人啊？衰人講大話咯！佢首先就係用個花樽幫阿陳強個頭，但喺糾纏嘅時候再用把刀拮死陳強咯！你咪唔知呢挺衰人最中意講大話噶啦！我話你根本就喺度公報私仇，你唔通啊一定要見到阿爸俾人判死刑你先安樂咩？嗰個我哋阿爸嚟㗎，你點可以咁做㗎啫？我承認好憎呢個衰人，但係我冇公報私仇，我所做嘅嘢都係有證據㗎。證據啊嘛，你攞俾我睇啊！你唔係唔記得我嘅通靈感應㗎？我喺閃靈嘅時候啊，我見到兇手嘅手臂上面係有一個玫瑰花嘅圖案㗎。你借睇下。唔係啊嘛，個紋身咁細，根本就睇唔到啲乜嘢。你憑乜嘢話呢個紋身啊？就係你通靈感應見到個紋身一樣啊？我攞去鑑證科嗰度做個電腦分析，話係有5成相似㗎。你有冇搞錯啊？你單憑呢個電腦分析，話呢兩個紋身只有5成相似，你就一口咬定話阿爸係殺人兇手？你仲有冇離譜啲啊？你點講都好啦，我只不過公事公辦嘅。公事公辦？你自己問下心啊，係咪真係公事公辦啊？你根本對阿爸就有偏見，你而家所做嘅嘢啊，全部都冇晒理智㗎啦！我費事同你講。我咁做唔通真係有啲過分？
子芳，聽媽講，無論如何你都唔好怪你阿爸。佢只係抌低我哋走咗去，其實佢有苦衷㗎。佢有咩苦衷喎？成日淨係掛住班兄弟，從來都冇理過我哋同埋屋企嘅。你聽阿媽講好唔好？如果將來你有機會見翻佢，你會明白㗎。阿媽叫我唔好怪嗰個衰人，當我真係怪錯咗佢。點啊？神勇女幹探，我約你忙到啊，今日唔得閒嚟添啊！點會咧？手槍一定要練噶嘛！如果有啲咩大事發生，我嘅手生晒手咁點算啊？練槍你係記得啦，咁今晚你記唔記得啊？梗係記得啦，同你一齊去睇維也納交響樂團個 concert 啊嘛！你咧仲好早已經 book 定飛，貴妃嚟嘅喎，點會唔記得啊？算你啦。師傅，喺度咁啱嘅。Hello。同女朋友一齊嚟練槍咧。係啊。卓小姐，你都會嚟槍會嘅？係啊，我啱啱考咗個槍牌，咁我咪拉住 Uncle Ben 叫佢嚟指點下我咁咯。啊 Jackie 啊，我爭啲唔醒氣添。Hugo 啊，係我哋警隊嘅神槍手嚟嘅。講到槍法咧，你揾佢教你啊，點都好過揾我呢個老人家。咁如果 Hugo 肯教我，我就梗係求之不得啦。不過我就最擔心咧，可能阻住佢同影小姐兩個二人世界啫。哎呀，傻啦！我哋都係練槍啫嘛，多個人開心啲、熱鬧啲㗎。Hugo 嗬？係咯，一齊。點解你啲女仔咧挨換衫換咁耐嘅？人哋靚女嚟㗎嘛，梗係耐啲㗎啦。你估好似我咁咩？求其笠件衫耐就走出嚟咩？你以前都係警花嚟嘅。喂，于 Sir 啊？喂，你等等先啊，呢度好嘈喎，我想出去先講。你快啲翻喎。得啦。點啊？喂 ，sorry 啊，繼續講。嗱，係咪啊？我都話貓屎強單 case 有可疑嘅啦，你想同我傾傾啊？唉，得，冇問題，陣間見你，拜拜。喂 Jackie 啊，你幫我話俾佢聽咧，我要翻香港做啲嘢啊，拜拜。你女朋友話佢有啲事入個電話，佢而家做緊。有冇搞錯啊？有冇講到連親口同我講聲嘅時間都冇嘅？我諗你個女朋友都係太過愛佢份工，佢先至會暫時等得個男朋友唔理嘅啫。我都唔知佢真係為咗份工啊，定係為咗嗰個？我諗你都冇乜心情教我練槍嘅咯，嗬？點會咧？有個咁靚嘅女主播陪我練槍，點會冇心情咧？戴翻眼罩先。低啲啊！喂，等咗好耐啊 ！Sorry 啊，阻住你同醒 Sir。點會啫？你知我份人㗎啦，工作至上㗎嘛。更何況我同你打賭過，關乎到我哋 DIE 成組人嘅一餐buffet喎，你要落多幾錢心機啦。你同家姐都講得冇錯，我唔應該因為我個人偏見搞到冇晒理智，而影響到查案。好嘢！我哋 DIE 又多翻神探啦。冇冧人高帽啦，我就想知道你呢幾日查到啲咩啫。根據現時調查所得，我哋多咗一個目擊證人，證實喺案發當日，除咗老於大海之外，仲有一個神秘女子離開過陳強二奶嘅屋企，而陳強嘅二奶由案發當日到現時為止都失去影蹤喎。所以我有理由相信呢單 case 裏邊，於大海唔係唯一一個有嫌疑嘅人物。我家姐就堅信個衰人冇殺到人，但係點解你咁肯定佢唔係兇手咧？因為我根本就唔識得於大海咯，我係憑直覺同埋我所掌握到嘅線索去分析嘅。而你咧就因為你嘅往事同埋你對於大海嘅憎恨，影響咗你判斷。你講得好啱。Madam Ying啊，介唔介意同我開夜班？吓？
陳強單 case 嘅資料喺齊度啦。咁多資料咧，我都想由頭睇一次，都需要時間嘅。嗱，下邊有個咖啡機，你幫我撳一罐咖啡，請罐你飲。多謝喎。唔該。你俾啲輕強有關鍵嘅嘢我睇下得啦，唔使唔激嘅。喂，你冇嘢啊嘛？冇嘢。咦？咁快買到咖啡上嚟嘅？喂，我話你真係唔係嗰啲咁樣咩症候群咁簡單喎。究竟係發生咩事啫？唔怕講我知喎。講出嚟好長篇，講你都唔會信。切，我有咩未聽過㗎？講嚟聽下。幾年前我捉一個賊，無意中俾個雷劈到，跟住我就有一啲通靈感應。凡係我掂到一啲死者嘅證物，我就會有兇手嘅片段喺個腦度閃出嚟，就好似呢個骷髏頭圖案戒指一樣。你唔想講咪講咯，做咩作埋晒咁嘅古仔嚟呃我咧？古靈精怪，死性不改。我都話啦，我講你係唔會信。不過點都好啦，而家呢個骷髏頭圖案嘅戒指，可能係呢一單案嘅重要線索。我懷疑佢同陳強嘅老婆有關。我老公已經死咗成10幾年啦，就算俾你哋而家揾翻個兇手出嚟，佢都唔可以翻生噶啦。我都唔明你哋仲喺度查嚟做乜？唔係咯，簡直係浪費警力啊！係咪浪費警力？捉到個真兇咪知咯。根據我哋調查所得，喺15年前陳強被殺當日，兇案現場對面有一個小朋友見到個神秘女子離開兇案現場。何麗金女士，我哋想問下你喺兇案發生當日，你有冇去過陳強二奶屋企咁呢？梗係冇啦！我老公啲衰嘢都係你哋啲警察話俾我知，我先知嘅啫嘛。你可唔可以俾我睇下你同你老公嘅結婚戒指？結婚戒指？你唔係憎你老公，憎到連嘅結婚戒指都抌咗啊嘛？我老公咁爛賭啊！結婚戒指一早就俾佢拎咗去當啦，仲邊有得剩啊？你講大話！你隻結婚戒指根本就留低咗喺案發現場，所以拎唔翻出嚟，係咪？喂，你好咯噃，你唔好屈得又屈喎，你估差人大晒啊？我雖然中學都未畢業，但我知道差人查案係講求真憑實據㗎。如果你再嚟騷擾我阿媽嘅話，我就係投訴科嗰度投訴你哋。尖東嘉年威嗰度。誒，喪標，海哥喺邊度發財啊？最近咪搞檔代客泊車咯。啊，話時話，早嗰幾日啊，有啲差佬走嚟揾我啊，問下貓思強以前嗰啲嘢啊。係咩？咁耐之前嘅嘢，我都唔記得晒咯。唉，我把口咧就係疏啲嘅。10幾年前有一日咧，我就見到貓思強個老婆，見佢大肚臨登咧，咁我一時就抵唔住頸，就爆晒貓思強喺出面包二奶嘅嘢俾佢聽。冇幾耐啊，貓思強就俾人殺死咗。而家諗翻起啊，都唔知係咪佢老婆咧忍唔住谷鬼氣就走上去殺咗佢老公。如果係真嘅，我咪間只係殺人兇手。死啦！我呢輪啊，發親都係噩夢啊！喂，海哥啊，今日咁晏啊，傑仔嚟咗揾你喎。哦，唔該啊，傑仔，揾海叔做咩啊？海叔啊，自從啲差人嚟過揾阿媽，問起當年阿爸俾人殺嗰啲嘢之後，佢就好似精神恍惚咁樣，仲晚晚發噩夢添。就尋晚啫嘛，我瞓下覺，聽到廚房有啲怪聲，
咁我咪行過去睇下咯。點知我見到阿媽佢，海叔啊，我真係好驚啊！我諗你阿媽受咗差人講嘢嘅影響，受咗刺激，先夜晚夢遊啫嘛。咁你帶你阿媽去睇醫生，食啲藥，冇事啊？你咁急 call 嚟做咩啫？我個 friend 啊，最近咧 send 咗個新嘅 software 俾我咧，佢話可以將嗰啲舊到無倫嘅相咧，大大修復到95% 以上。咁我就將你上次俾我張相咧 scan 咗一次，你睇下。嗱，就並唔係你所講嘅玫瑰花圖案。睇嚟阿於大海係殺人兇手個可能性似乎越嚟越低咁喎。冇錯，殺人兇手極有可能係陳強嘅老婆何麗金，亦都有可能係喺案發現場，陳強一直失蹤咗嗰個疑難。好啦，只要我哋再查落去咧，就可以證明于 Sir 阿爸係清白嘅。到時于 Sir 同你家姐。係呀，我話而家咧最緊要揾到個真兇，耍靚我哋 DIE 嘅招牌。呢排辛苦晒大家，今日餐下午茶我嘅。Hugo， 喂，醒 Sir，乜咁早㗎？輝 Sir， 麻煩你將有關陳強被殺一案嘅資料交俾我哋。Hugo， 究竟發生咩事啊？我都唔係好清楚，我淨係知道1個鐘頭之前，於大海親自嚟重案組自首，親口承認喺15年前係佢親手用3個刀殺死陳強。荒誕的故事，偏偏有感應追溯一些暗示。問問事情怎會開始，又問問事情怎會終止。千之界中計推理的冷靜，天天有新變遷發生天注定。時時及時總靠機警，令尋事實未定，邊局處境。